琴日竟然有個要求話想講兔毛水晶，雖然我唔知佢講真定講假。你真係唔知咩係兔毛水晶？好啦，咁你就見到呢個係橙兔毛啦。其實三個都係嘅，不過橙得嚟有時候個顏色會有少少唔同咯，即係偏好橙啦、橙紅啦、棗紅啦。咁其實唔關呢個，即係而家佢講兔毛就唔關顏色事嘅。兔毛即係話喺髮晶當中最幼嘅狀態就係兔毛咯。所以唔一定係橙色啦，當然有白色啦。金就少啲，點解？因為金變咗兔毛嘅時候咧，就會偏黃啦，即係佢就唔會有咁金，所以通常就會變咗係黃兔毛啦，即係黃兔毛、白兔毛、橙兔毛，綠兔毛就唔係好覺啦，都係，因為佢要好幼啊嘛，即係唔係話個礦物係乜嘢，而係佢嗰個狀態要好幼嚇，幼到有時候你真係要好仔細睇先睇到嗰啲一絲絲啊嘛。咁越幼，即佢兔毛嘅意思，即係你抱住隻兔仔睇下佢啲毛，佢咪好幼咯。髮晶嘅意思就係同你頭髮嗰個粗度差不多啊嘛。太晶嘅意思就係會一餅餅比較粗身啲，係咯。就係咁解嘅啫，所以兔毛唔係一種礦物名稱，係有一個狀態嘅名稱。兔毛、髮晶、太晶就只不過係咁嘅啫，係啦，好啦，希望我真係答到你啦，喂喂。